今日咧嚟畫一個搞怪嘅阿伯，咁咧一開始都係要畫草稿嘅。咁畫草稿咧，我哋可以用啲好凌亂嘅線嚟畫嘅，只要將啲形狀畫得出嚟就得噶啦。咁草稿畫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勾線啦。咁勾線嗰陣時咧，就要注意線條嘅節奏啦，線條嘅美感啦，去重新關注我哋嘅造型啊。我哋要喺草稿嘅基礎上面去提煉我哋更加好睇、更加有趣嘅造型。咁大致嘅線稿畫好之後，我哋可以試下增加啲有趣嘅元素。我哋唔使話一定要同原本嗰個參考一模一樣嘅，我哋可以增加啲新嘅元素、有趣嘅元素，去重新演繹呢一個角色嘅。咁線稿 OK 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平塗顏色噶啦。咁依然係好似之前咁樣，將每一個部位當係零件咁樣拆分開。平塗嗰陣時一定要注意每個形狀嘅邊緣啊，一定要比較清晰嘅，輪廓一定要係乾淨嘅。咁基本嘅固有色搞掂咗之後呢，就可以添加啲暖色喺鼻嗰度啊，同埋腮紅嗰度啊，仲有耳仔。跟住呢，我將每個部件都添加一個白色塗層，咁樣我哋就可以去做 AO 效果啦。咁去做 AO 效果嗰陣時呢，一定要定好一個大嘅光源啊，咁樣我哋可以好大膽、好準確咁樣將我哋嘅暗面啊區分出嚟。我哋可以喺喺暗面入邊添加好多小嘅暗面啦，從而去增加佢嘅立體關係啊。添加呢啲灰色嘅暗面嗰陣時呢，我哋一定要保證呢啲灰色嘅明度呢係比較統一嘅，即係佢係大幾層啊，佢係對應係邊個光影關係啊，佢哋係比較協調同埋相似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令成個畫面嘅整體嘅黑白都會亂咗嘅。簡單啲嚟講呢，就係將佢當成一個白色石膏嚟畫。當呢個石膏人畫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之前畫好嘅固有色一層一層咁樣打開啊。一般我都會選擇用正面葉底呢個塗層嚟打開。我哋畫人嗰陣時呢，一定要注意我哋面部呢，由上至下呢係會有個黃、紅、藍嘅咁樣嘅色區嘅。咁大致嘅顏色整好咗之後呢，我哋開始嚟添加一啲毛細血管啦、肌肉嘅顏色啦、冷暖嘅顏色啦、環境造成嘅顏色啦，呢啲我哋都要觀察清楚之後再將顏色擺上去。咁呢啲顏色都擺好之後呢，我哋開始再添加啲重色啦，去深入我哋嘅畫面啊，令我哋嘅畫面更加厚重。咁大體嘅關係畫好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對五官進行刻畫啦。咁呢，先從鼻開始啦，因為鼻比較突出啊，我哋可以將個鼻搞掂咗之後呢，再畫嘅地方。跟住呢，都可以添加啲亮面嘅，增加整體嘅立體關係。繼續去添加整體嘅小細節啦，強調佢哋嘅立體關係、轉接關係啦。眼睛可以加啲高光啦，令我更加有信心畫落去。咁畫耳仔嗰陣時呢，唔使話要畫到同我哋人耳一模一樣嘅，我誇張咗、簡化咗，咁樣我哋仲比較好畫，同埋好出效果啊！咁畫玻璃嗰陣時呢，我哋一定要畫好佢嘅高光形狀嘅，高光嘅形狀處理得好嘅話，效果就會出嚟得好快。繼續去添加一啲高光質感啦、亮面嘅質感啦、輪廓光啦，咁樣就可以令我哋嘅主角更加突出啦。畫到呢度呢，就差唔多噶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記得同我一鍵3連啊！